有涼茶飲唔飲啊？要飲自己去飲啦。你唔飲咩？哇！咩涼茶嚟咁傑嘅喂！哇！哇！你做乜嘢啊？呢一杯我飲㗎，你嗰杯喺廚房啊。你自己又話唔飲，而家又飲。呢個係我沖藥嚟㗎，咩都擺入個口嘅，仲衰過康寶。康寶都知道聰明啊，飲之前要先聞下咧。春藥嚟啊！咩啊？中藥啊！哦，屌嚇死我！以為春藥，屌咩藥咁大不了嘅？飲兩啖又唔會死嘅。係唔會死，波大啲咯。咩意思啊？嚇？隆胸藥嚟㗎呢啲嚇？呢啲隆胸藥嚟㗎？隆胸藥有內服嘅咩？咩隆胸藥啊？呢個係調節女性基礎㗎。咩基礎啊？就係嗰啲雄激素、雌激素嗰啲咯。醫生話我呢一排太攰啦，所以開啲荷爾蒙嘅藥俾我補充一下。玩到咁大啊，老闆！男人飲咗會點啊咁？又唔會點嘅，可能就係出現下蘭花指啊、乳腺增生啊，中意着下裙啊咁樣咯。唔係啩？你飲咁多有可能都會月經失調啊！咁大劑嘅咩？呢一杯2劑㗎，你飲咗成劑，你話大唔大劑嘅？喂，你叫醫生開翻啲男性荷爾蒙俾我溝淡一下咪得咯？冇呢啲嘢㗎喎，自己諗辦法啦。